查拉呢奴查啦啦廣東話版。查拉呢奴查啦啦，豬肉上帝同豬肉阿拉，我同我嗰個蠢到爆嘅衰仔喺度打 Fortnite， 點知突然間我阿婆 Ornella Nick Capella 走過嚟，話嗰個垃圾漢堡佬請我哋去食飯，話要食冧蓉。我即刻同佢講：阿婆，屌你老母啦，點撚去啊？每次嗰條友請我，佢屋企成間妓院咁。不過你個家呀，麥當娜。我仲未話唔去，嗰個垃圾漢堡佬已經喺窗後面。佢一聽到我拒絕佢，佢就擘開佢嗰個肥屎忽，射咗一篤70磅嘅屎，仲射冧爆埋塊窗，成間屋俾屎冚住晒。我激氣到條撚都爆埋，佢條撚仲飛咗入佢個口，成屋精液四圍飛，間屋變晒白色。跟住漢堡佬仲扯低條底褲俾我睇佢碌頭，之後仲塞咗佢入我嗰個死衰仔嘅口度。屌，真係激鬼氣！為咗解決呢個問題，我打俾我好基友 Arturo Casuro， 俾佢睇佢碌硬晒嘅窿。講真，硬到好似第3隻腳咁。漢堡佬見到即刻驚到嗌，似條傻低咁走咗。而家我甩頭係冇咗，但至少今次漢堡佬冇打我。之後我諗我會揾多啲 Arturo Casuro 幫手㗎啦。